長城酒店，我諗大家應該係唔陌生嘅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佢呢間店係喺28樓。眾所周知呢間空中餐廳，咁之前其實佢係做日料嘅，咁依家咧又改咗啦，做中西融合菜啊！嗱，大家睇到，哇！佢開門嗰個方式咧，真係依然係咁有科技感啊 ，technology 啊！咁入到嚟之後咧，佢個環境裝修各方面咧，真係同以前係保持差唔多啊，真係更加乾淨咗啦。咁就多咗一啲中西融合嗰種感覺喺邊。今日過嚟食嘅係呢一個套餐，咁多嘢食嘅情況下，300都唔使喎，有咁靚嘅環境，你睇下出邊嘅景色真係不得了。睇翻呢個套餐啦，咁佢係有主食啦，仲有啲小食啊、沙律啊、刺身啊，係各方面都有啊。大家睇下呢個蛋啊，嗰種感覺啊，切開嘅，呢個蛋真係唔錯啊，因為食落去真係一流啊。咁啊，試下呢個炒飯先啦，有炒飯，哇，正啊，好食啊！仲有個生蠔同埋呢個牛展，呢啲刺身各方面食落去都係唔錯嘅，即係可以。如果你想溝女過嚟拍拖嘅話咧，嗰邊有啲浪漫雙人套餐咧，味道都係唔錯，有機會過嚟試下，真係好好嘅。